我唔該你哋係要求領展賠翻呢啲錢俾呢啲屋苑業主，係領展欠香港人嘅，係機會資本欠香港人嘅，係呢啲商場炒家業主欠香港人嘅。最近呢，揭發咗個問題，就係話原來呢維修嘅攤分契諾呢，原來係有喺好多嘅居屋屋苑都係冇確切咁執行呢個契諾嘅。呢啲維修嘅嘢，嗰個契約講明咗，要你提供嗰個提供者叫做領展或者領匯嚟到去提供嘅時候，佢冇嚟到去俾足嘅維修費，咁呢個係咪違反法律啊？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咁多年嚟，其實我覺得政府已經係完全係佛系得好過分，係完全唔理解到自己嗰個權限嘅。我好希望局方，你今日答唔到我哋唔緊要，但係起碼呢23個屋苑領匯上市以嚟，一定係整過唔少嘅斜坡同埋公路。我唔該你哋係要求領展賠翻呢啲錢俾呢啲屋苑業主，係領展欠香港人嘅，係機會資本欠香港人嘅，係呢啲商場炒家業主欠香港人嘅，冇理由租就有得收，維修費就冇得俾㗎。